咁我哋香港警方國安處咧係好歡迎今日法庭咧係對黎智英嘅判決嘅。咁咧就3項嘅控罪，分別咧係有2項嘅2項嘅串謀勾結外國勢力，同埋1項嘅串謀發布煽動文章，都係罪名成立嘅。嗱，喺呢個長達855頁嘅裁決入邊咧，咁咧就每一個控罪咧，我哋都見到咧係羅列咗佢相關嘅罪行同埋嘅證據出嚟嘅。咁咧法庭咧亦都咧係指出咗第一被告即係黎智英，佢嘅證供咧係有自相矛盾、前後不一同埋不足為信嘅情況嘅，所以咧法庭咧都喺一個毫無合理疑點之下咧將佢定罪。總而言之，佢危害國家安全嘅罪行咧係罄竹難書，證據確鑿。